係先試完有咩感覺咧？我覺得呢架車咧，我由我屋企揸過嚟呢度，咁咧同我而家裝咗呢一款嘅嘢咧係兩回事咯。咁啊比較暢順好多，同埋咧俾油咧都會唔會話窒啊。我之前咧喺屋企揸過嚟咧架車係慢慢窒啲㗎，而家就裝咗咧就比較好好多啦。有冇 feel 到佢鬆油之後嗰下，好似滑住去嗰啲？有啊，想講呢件事俾咧，就一俾油咧，之前咧我會一鬆就會挫一挫嘅，而家完全係唔覺咯，同埋咧好順住去咯。咁我就會我會建議啲車友都會裝下嘅，都會玩下呢啲嘢。點解你會咁願意試新嘢啊？我本身都中意換新嘢㗎，咁我睇到阿 Monkey 講到唔使我拆車，唔使拆零件，唔使拆嘢，我好想試下。佢有點講咧？我就比較喜歡唔拆嘢咯，一話唔拆嘢就係最好嘅。啊，原裝啦，原裝係好啲嘅。原裝係最好嘅。左拆右拆咧，我覺得好似好肉痛啊！對自己嘅車。如果愛車之人咧，係唔中意拆嘢嘅。多謝師兄你。好。